請教一下你啊，因為咧其實我哋依家學校好多時候都會推一啲正向教育嘅嘢啦，又或者我哋都講緊一啲比較正面啲嘅價值觀啊、諗法嗰啲嘢嘅時候，我哋有時作為老師咧，自己其實都情緒都有上上落落啊咁樣樣。咁我點樣可以喺學生面前再好正面咁樣喺佢哋面前出現啊？又或者去教佢哋咧？我估其實可能你頭先講嘅嗰度咧有幾樣嘢嘅，講緊係我好正面咁擺個樣出嚟嗰隻啊，定係講緊我係去展現緊俾學生睇有壓力啊、有情緒嘅波動嘅時候，我點樣具有一個建設性嘅方式去回應。你諗緊係邊啲啊？我諗緊係我自己可能有情緒，或者都有啲壓力，因為都多轉變嘅時候，我去企喺學生面前我去教佢嘅時候，我自己點樣去處理啊？定係都要展現好開心嗰一面啊？我相信未必咧，係有一個我要展現我好開心，我展現我好有活力，即係嗰一面。咁如果唔係咧，嗰個係裝出嚟、扮出嚟個樣嚟嘅啫，咁即係假啦。咁即係第一件事就係問，係咪我哋創造嘅一個 model， 就係我要做假扮開心？有可能變成就係令到學生咧，第一件事學會嘅咧就係我唔可以展現我嘅一啲比較難受嘅情緒，我只可以笑面迎人嘅啫。咁嗰個係咪我哋想展現嘅嘢？唔係，我唔係想學生學緊呢樣嘢啊嘛。我哋成日就係講緊，即係情緒係好似個光譜咁，即係一塊好闊嘅色板咁，有好多種嘅顏色，好多種嘅情緒。咁我樣樣嘢都可以攞出嚟噶嘛。咁變咗，所以好多時更加重要嘅咧，就唔係講緊所謂正面或者正向咧，嗰個嘅教育就只係展現好陽光嗰一面。反而咧，我相信咧，如果我哋有呢個諗法咧，係危險嘅，變成咧就係我哋喺認知行為治療入邊嗰啲咧，我應該或者我不應該，我應該笑，即係我唔想笑啦。你想笑嘅時候，你唔會同自己講你應該笑噶嘛，你笑咗啦。我應該正面啲，其實真係咩啫？你嗰一刻你個人真係唔舒服啦。咁變成一啲壓迫咧，其實係強人所難，亦都強自己所難嘅。反而係會製造好多麻煩喺背後，因為呢一啲咁樣嘅即係思想陷阱嚟嘅。其實係反而會引導我哋容易有焦慮同抑鬱嘅，嗰個地雷嚟嘅，你唔好買個地雷喺嗰度，反而可以諗嘅咧就係呢排好多變動，所以有時講係啊，原來人生好多變動係啊，有啲嘢原來我哋今日預計咗，不過聽日可能改，唔知。不過所以你改嘅時候咧，你唔好話我做乜嘢你講咗嘅喎，係我講咗嘅，不過真係改啊嘛。咁我哋就真係變得靈活啦。嗱，嗰個正面咧，就係原來我學會點樣去回應一個變動緊嘅世界。我個人係 fluid 嘅，我個人係變得 flexible 嘅，而唔係咧死固固嘅。硬焗焗嘅，嗱嗰個正面就有用啦。咁所以變咗其實咧就係培養緊一啲咧好重要嘅能力，好重要嘅 qualities，係等我哋識得去面對咧一個變動緊嘅世界。嗱咁嗰個咧就係一個重要嘅成分。你問我呢嚿咧就係一個正向正面得嚟咧係有用嘅嘢，而唔係強迫嘅嘢。咁但係呢一嚿嘢嘅主題咧，佢嘅前設咧就係我哋要容許自己去首先接納、認識個世界嘅真相。包括乜嘢嘢咧？個世界真相就係啲嘢有啲係唔 predictable 嘅，或者咧就係 predictable in the sense，我預咗今天個 predict 係咁。
明天唔知㗎。係。但係實際上喺我哋嗰個教育入邊，本來係有呢啲嘢嘅喎。譬如我哋無論係即係小學、中學，我哋都開始會講緊乜嘢係實驗㗎嘛。科學實驗嘅本質就係咩啊？我唔知咯。我唔知，所以我走去試，試完唔 work 喎。咁點啊？再試過咯。我再去調整，再去改過咯。咁但係喺呢個過程入邊咧，就正正就係嗰個本質。我就好似每一天我都做緊生活嘅實驗。我生活嘅實驗，有啲嘢可能 work，有啲嘢可能唔係好 fit。但係其實 work 唔 work fit 唔 fit 都好咧，都係成功嘅。實驗其實嚴格嚟講係冇失敗嘅。因為我無論做到我想要嘅嘢，或者做唔到我想要嘅嘢，我都喺中間咧攞到啲嘢。我實學到啲嘢嘅，我實知道到有啲嘢嘅。我知道到有啲嘢，原來咁樣唔係好似預期㗎。不過咧，又有啲嘢又次次都預期，甚至有啲嘢係超出預期㗎。唔緊要啊，咁我咪攞到咯。所以有呢啲嘅重要性嘅。亦都因此話咧，所謂嗰個正向咧，就唔係講緊我一定要攞到啲乜，我一定要淨係睇個結果。好多時其實唔係淨係嗰個預期結果係最重要嘅，我嗰個過程咧，我可以有啲乜嘢得着。咁呢個係一定有嘅嘢嚟嘅。結果可以不似預期，過程嘅學習咧，一定有嘢落袋。咁所以嗰個係唔會輸嘅嘢。咁變咗我哋嘅眼睛着眼喺嗰個過程上面嘅得着咧，你反而冇咁大壓力嘅。我唔係淨係嗰個損失，我唔係淨係睇緊我都做唔到我想要嗰個 result。不過我嗰個過程入邊，你發現到啲咩？原來呢樣嘢唔得嘅喎，或者原來嗰樣嘢得嘅喎。原來有啲嘢得地嘅喎，又唔係好得嘅喎。咁你就有好多嘅調整嘅空間。嗱，嗰個學習就係一個正面嘅東西。咁即係話其實講緊正面咧，好多時就唔係淨係講緊你失去咗啲乜嘢嘢，或者係你只係不似預期啲乜嘢嘢，亦都唔係就係話我攞到嗰個結果係啲乜嘢嘢，而係嗰個過程上面嘅一啲東西。咁呢啲嘢咧係可以學習嘅，呢啲嘢係可以變成嗰個 focus 之一。咁亦都會有啲唔同。再者咧，就係有時亦都係可能好多時，即係嗰個分享咧，就係老師點樣去面對嗰件事嘅難。嗱，呢個亦都係世界嘅真相。個 reality 就係難㗎啲嘢，係煩㗎。不過唔係處理唔到㗎。可以有好多嘅方式令到嗰個處理嘅過程咧係變得冇咁拗撬嘅。但係唔係不費吹灰之力，全部都係 effortful 嘅。即係你去玩你都攰啦。即係話所有嘢都有 work done，你就會攰㗎啦。你要有付出咧，先至會有啲嘢翻嚟嘅。咁所以你要去呻。即係嗰樣嘢有付出嘅，咁就有啲難嘅。咁所以嗰個真相就係有付出㗎，有啲嘢係 difficult 嘅。喺嗰個過程入邊係有挑戰嘅。咁呢個係真相。情緒上可能會有時會覺得有啲擔心有啲唔知點算咁都係真嘅。咁其實所以即係話嗰個正向咧，講緊係。首先嘅前設，我要 recognize 有呢啲真嘅嘢存在，我先至喺後邊去講我點樣去回應呢啲嘢。我學會用一啲點樣嘅具有建設性嘅方式去回應呢啲東西。咁就真係有用啦，真係成長啦，而唔係咧我扮正面，我就去 deny 嗰啲真嘅嘢嘅存在。去否認
我都會有瞓唔着嘅時候啊，係去否認會緊張到飛起嘅時候啊，去否認做啲嘢有挑戰嘅時候嘅嗰份嘅擔憂啊，我唔去否認呢一啲嘅嘢嚇，去落講，去反講，都做得到喎。咁變咗呢種嘅方式，真係去回應咧，咁就有用啦。即係可能喺個過程裏邊，我哋都可以俾個學生睇到我哋點經歷呢啲嘢，點樣去學到啲乜嘢嘢，同埋點樣去經過咁樣樣，令到學生可能唔係真係就係睇到啊老師成日都講嘢好積極啊，好正面啊，所有嘢都係好啊咁樣。其實好恐怖啊！當如果我都係好積極啊、好正面啊，所有嘢都係好啊，咁即係點咧？究竟係我嘅問題啊？定係你呃緊我啊？定係原來我遠遠不如你咧？究竟嗰個世界你 construct 緊嘅係假嘅？定係其實咧你個世界同我個世界咧，即係其實我哋係兩個世界嚟嘅。我又想老師同學生嘅關係近啲喎。咁但係如果個學生嘅感覺就係你嗰樣嘢同我嗰樣根本都完全唔接軌嘅。你唔會明我個世界嘅，你做嘢咁叻，你點會明嗰份功課難做啫？唔同你講啦。所以有時淨係去即係展現一個美麗世界嘅假象咧，可能係令真係主觀上覺得辛苦嘅學生咧，佢更加唔想同你講。或者嗰個差距更大，咁其實係可能仲難嘅，反而係講緊原來唔係，有一啲方式我哋可以嘗試慢慢處理嘅，咁呢個係重要嘅，但係喺中間咧，亦都要留意嗰個所謂嘅方式咧，好可能就好個別化嘅，老師識用就唔等於學生識用，學生 A 識用。又唔等於學生 B 識用嘅，咁所以其實變咗咧，每個人咧其實亦都鼓勵佢哋開始嘗試喺自己嘅經歷裏邊咧，去揾到一啲有效嘅方式去處理，可能分分鐘係同一個問題嚟嘅。即係有啲人係中意係功課2個鐘坐定定衝晒佢嚟假設，但係有啲人咧又話俾你聽唔得，我要將佢斬成3件嘅，咁每個人係有唔同噶嘛，能力上冇話邊個好邊個唔好。咁而且亦都另外一點咧，亦都引申到咧，就係唔係呢個世界咧係有正面就負面。即係好似呢個世界好二元分嘅，一係啱，一係錯，一係好，一係衰，一係正義，一係邪惡。咁就變成有好多嘅衝突喺裏邊。人與人之間就變成好多衝突。我啱，即係你錯咯。或者係咩咧？我有好嘅情緒，即係我有唔好嘅情緒咯。咁就變成好多好二元嘅對立啦。咁反而咧，亦都係一個問題嚟嘅。咁所以有時就未必講緊係二元對立嘅一樣嘢，而係好可能嗰樣嘢既係唔舒服，不過又有用喎。我既想整走佢，但係其實佢又幫到我。咁我點樣嘗試喺中間去處理？咁呢個反而咧就係一個更加人性嘅教育咯。真係我頭先聽到你一路講係真實呈現緊嘅一啲嘢，又可能中間又學到一啲嘢，唔係話正定係負，而係佢哋真係同時存在嘅一啲嘅東西。好好啊！今日我哋都好多謝 Amos 同我哋再去睇咧點樣去做一個正面嘅老師啦，又或者係我哋點樣睇嘅嘢。